大家好，我都好耐冇分享過餐廳安裝風扇嘅案例啦，所以咧今日特別同大家分享一個咧餐廳風扇安裝嘅案例。客人嘅餐廳就叫 Immersion Kitchen， 就喺銅鑼灣嘅邊寧頓街，屬於咧 Fine Dining 級數嘅餐廳。客人咧喺 Google 搜尋風扇燈嘅時候咧就揾到我哋公司喎。由於咧未知道咧要安裝咩嘅尺寸嘅風扇，但係咧又想襯翻餐廳嘅格調，所以咧就偏向中意一啲實木或者深木色嘅風扇啦。客人咧就 WhatsApp 咗一啲餐廳嘅圖片咧俾我哋嘅客服同事。客服同事咧就請客人不如親自上嚟我哋 TY Lighting 咧請教 Tommy 師傅啦，因為咧之前 Tommy 師傅咧都有好多咧餐廳安裝風扇嘅經驗㗎。雖然咧客人咧平時工作係好忙，但係咧喺百忙之中咧都抽上嚟我哋公司嘅門市。客人咧俾咗佢餐廳嘅照片咧 ，Tommy 師傅睇嘅同時咧仲有幾個要求喎，包括咧餐廳咧就快要開張啦。風扇訂貨咧唔可以太耐，風扇嘅款式同埋顏色咧需要配合整個餐廳嘅格調，風扇咧就唔需要有燈，同埋咧未知道咧風扇嘅尺寸要幾大呢啲嘅問題嘅。Tommy師傅就話啦，單靠呢幾張圖片咧資料實在太少啦，需要咧更多嘅細節咧先至可以更精準咧推介一款最適合嘅產品咧俾客人嘅。所以咧就推介客人咧參加我哋嘅上門顧問服務，實地考察餐廳嘅環境，量度咧實際安裝位置嘅尺寸。最後咧 Tommy 師傅咧去完客人嘅餐廳實地考察之後咧，就推介咗呢一款我哋 TY Lighting 自家推出嘅3葉木色配黑色機身嘅吸頂風扇俾客人啦。好啦，講咁耐，我哋即刻去片咧睇下裝出嚟個效果係點噶啦。今日做嘅係商用啊，呢個銅鑼灣邊寧頓街呢個 building，OK， 呢個 building 銅鑼灣。好啦，咁呢度係餐廳嚟嘅，邊寧頓街嘅銅鑼灣，嗰邊係銅鑼灣廣場。好，同事依家裝喺呢個位，石屎嚟嘅。OK， 轉頭會裝把吸頂嘅風扇啦。OK。第一支裝起咗，呢支係冇燈嘅42寸，咁已經預鬆咗呢啲距離㗎啦，包括埋條消防喉呢個位，呢個凹位 ，OK。咁而家試埋個操作先，試埋個操作 ，OK。嗱，咁呢個木色同呢啲木色都夾到嘅，同呢啲木色都夾到 ，OK。好，依家試效果，一速。咁平時有需要唔使開咁快啦，咪一速啦，攞下個 feel 嘅啫。咁而家同消防喉呢個位咧係有充足嘅距離。好，依家開2速，開6速。咁喺呢個位咧就呢個下方呢個位又比較涼啲啦，因為佢呢度始終咧係好似一個燈池嘅原理，有個圈閘住嘅，咁風嘅範圍咧就會喺呢個框入邊，咁但係側邊咧就會做到一個空氣流動滲透啦。OK， 咁而家試咗向下吹啦，我哋試翻逆吹向上抽，做個 circulation， 但係咧唔會覺得好大風嘅，撳一下個掣。咁風扇慢慢就會慢咗落嚟㗎啦。咁呢個就逆向吹啦。咁逆向吹啲風咧就由中間升上去，由側邊壓翻落嚟。咁正下方就唔會吹得好，覺得好大風啦。咁而家再開。操作都好簡單啦，1、2、3、4、5、6，咁之後咧有時間掣，1個鐘、4個鐘、8個鐘。時間掣嘅定義，撳咗嗰下開始倒數，夠鐘佢就 cut 晒佢。咁因為呢個係冇燈嘅版本，即係到時風扇會停啦。咁想取消個時間掣，好簡單，撳翻其他嘅任何一個掣，1、2、3、4、5、6就將佢本個時間掣嗰個功能自動取消咗㗎啦。
因為冇燈啦，呢個唔需要撳燈啦，呢個係總嘅開關啦。咁呢個呢個係咩符號呢？呢個係呢個叫做自然風，撳咗呢，佢自己會快下慢下，快下慢下嘅。OK， 咁我而家又將佢倒翻轉佢先。咁因為呢度係商用啦，我哋會出翻份 WR1 嘅，即係由我哋機電署註冊電力承辦商委任適當級別嘅電工去安裝。咁入邊呢個風扇呢，我哋亦做咗呢個防墮嘅配套㗎啦，即係唔會話有下墜落嚟嘅風險。我哋已經係落足晒相關嘅措施因為商用有第三方有第三者咁我哋會做翻個確保啦。OK， 熄咗個風扇先。好，睇翻個顏色，深綠、黑色主體。OK， 好，呢支，另外一支，咁我哋都已經客人嚟我哋門市買嘅時候咧，都已經講咗有個消防喉需要備嘅啦。咁我就建議咗佢用呢個尺寸啦，42寸啦，咁就唔需要擔心掃到個消防喉啦。OK， 第二把都裝起咗啦。OK， 咁呢個係另外一個位嚟嘅。好，另外一個位，呢支喺呢度啦，呢支就裝咗喺呢度啦。OK， 呢度。好，試着埋佢，又好似啱啱咁啦。咁依家風葉由下向上望係逆時針轉，咁就係向下吹，撳個 reverse， 慢慢停咗，由下向上望順時針轉，咁就係向上抽。咁例如好似呢度有時你向下吹，吹得太大風，女士啲頭髮啊吹到亂晒，所以向上抽做個 circulation 空氣流動，攞個 mood 嘅啫，唔係一定要超大風嘅。咁當然客人中意點樣操作都得。咁呢個就係 DC 摩打嘅好處啦，向下向上，客人完全一手自己掌控晒。好，向翻下吹。開個高速安裝完，因為我哋呢個產品提供5年保養嘅，5年內有任何問題，我哋都係提供免費嘅上門保養。呢度係商用，我哋會提供翻 WR1 由機電工程署註冊電力承辦商委任適當級別電工去做嘅。OK， 依家開高速。呢個樓底亦根據客人要求啦，呢度消防喉已經量度咗個相關距離，唔會掃到佢㗎啦。OK， 好，熄翻佢先。好，熄翻佢，定咗喺度。Reference， 好，呢支。餐廳，大家係咪覺得呢兩把風扇咧好襯成個餐廳呢？大家咧如果對呢兩把風扇有興趣，或者咧有商業地方咧需要安裝風扇燈飾嘅話咧，咁就唔好猶豫啦，快啲上嚟我哋灣仔1800尺只此一家嘅陳列室參觀選購啦！